華街景，今日個2025年嘅11月22號星期六，時間晏晝嘅2:20，我哋而家喺尖沙咀呢個金馬倫道呢度行下嘅，啱啱過緊呢個差唔多南呢個馬路啦，百樂酒店啊、首都啊、商場啊對面㗎啦，係啦，過馬路先啦，嗱，影一影啦，首都廣場啦，百樂酒店啦。如果橫過咗呢個差唔多南對面咧，就係呢個尖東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個金馬倫道行翻出嚟通道嘅方向，禮拜六啦，睇個情況點樣啦，今日啦。你就保持。好似而家呢邊咧，左手邊呢邊啲鋪頭仲多過隔離，即係首都呢邊。咁我哋行呢邊，食肆就好多㗎啦呢段啦，不過啲路比較窄啲嘅呢度。因為尖東差唔多都700-800㗎啦，咁即係呢度都。有啲生果鋪啊，不過主要都係食肆多嘅呢度，有啲日式食肆啦。哦，呢度都有啲去賣嗰啲紀念品嗰啲㗎。第二，有間點心店喺度攞到。呢啲咪龍哥燒鵝咧，好多地方都有啊。入邊都好多人添，而家啲人可能中意食嗰啲港式啲燒味，而家都係。好，而家講你先話啦。睇下咯。老冰室啊，前邊啦。打飯都有啦，9折豬打飯，兩冰室一兩樣嘢。哇！但係人流到好多㗎啦，條街就你睇見到啦。馬倫中心呢度啦，咁對面啊，尖沙咀浸信會啦，日式食肆好多㗎，呢條街係。飯啦呢度啦，多人要行出馬路。心糖啦，呢度係嗰啲賣嗰啲參龍嗰啲嘢啦。越近呢個係咯。行近啲個彌敦道越嚟越多人㗎啦。恒生銀行個路口亦都係有啦，越嚟越多人啦。
哇，開咗好多呢啲咁嘅藥妝，其實有時都係賣嗰啲零食啊嗰啲嘢多㗎，好似呢啲咁樣就。这比较麻煩，然後呢，都是去很遠的地方。對啊，對啊。一般你比方說你這個添加品，就是如果我不用提前，加拿分島啦，呢個路口亦都係好多啊。有餸飯啦，有好多呢度㗎。哎呀，我今馬路好意思，唔過咧就更加好。嗱，加拿分島啦呢度。有茶餐廳啦，成畫啦。喺呢度都幾多人。你買唔買蛋撻啊？對面啊，金馬倫尾啦。所以前邊嗰度咧，而家咧就整喺間嗰啲重建緊嗰啲住宅項目入邊咗喎。哇！好多呢啲黃色樓嘅抄牌而家就，而家抄牌嗰啲人都好多㗎，真係。沒看到啊！泊正呢個位咁樣，你一定俾人抄牌啦。都係車開咗，直正。你嗰個係老公咁樣咩？老公唔係嘛？出邊行翻出去咧，彌敦道就清真寺個方向啦。呢度你睇一嚟啲車就走啦，你泊晒呢個位，加咗啲人，全部都要走啦！好多車泊晒呢個位。喺前面啦，嗱，圓頸道清真寺㗎啦，咁啊金馬倫道咁啊行翻出嚟㗎啦，呢度啦。行出嚟啦！彌敦道啦，呢個方向咧去翻呢個油麻地啊、旺角嘅方向啦。哇！另一邊都好塞車，落翻呢個海防道啊、摩地道啊、柯士巴利道嗰邊啊。開始個金馬倫道啊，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大家對呢啲咩意見？可以下邊留個言俾我聽嘅喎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